今日咧，我哋就講下 iPhone Air 啦。呢一個咧就係藍色嘅 iPhone Air eSIM，OK，冇實體卡嘅，得 eSIM嘅。咁我就介紹兩個嘅功能啦，或者三個功能俾你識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始啦。有咩幾個功能咧？你要知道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，蘋果咧就話，如果你有個 background 嘅 ，OK， 一個背景咧，你係想擺喺後邊，而且可以轉去 3D 咧，其實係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啊，點樣做咧？咁啊，其實好簡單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，你要揾一幅相咧，係關於係即係有背景啦，同埋有啲咧係前景嘅，咁啊變咗可以做 3D 嘅。咁咧我就會整一幅相咧，就係呢一幅相，我喺 Google 裏邊揾出嚟嘅。OK， 當我要呢一幅相啦，見唔見到？咁咧又要呢幅相之後嘅話咧，如果你睇真啲嘅話咧，呢個咧係可以做到 3D 嘅。咁我哋咧就知道點樣做咧，我哋就要去下邊呢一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整到一個咧，好似一個 wallpaper 嘅，即係一個嘅背景啊，就係呢一個掣嘅，見唔見到？咁轉咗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如果你睇真啲嘅話，蘋果咧多咗一個掣喺下邊嘅，我哋就撳一撳佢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就會整一個 3D 啦 ，OK？ 咁咧，如果你另嗰個 screen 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係整到好似 3D 咁樣嘅 ，OK？ 你寧願睇咧都睇得到咧，好似整咗 3D 嘅。咁咧就之後咧，如果搞掂嘅話咧，你就去翻上邊啦，咁咪再去翻確定啦，咁咪搞掂噶啦 ，OK？ 咁會問你，咁你就撳藍色呢個掣。咁而家咧，你嗰個嘅背景咧就係有一個 3D 啦 ，OK？ 咁如果你睇下你有咩相咧，你係想做到咁樣嘅話，總之係有前有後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做到 3D 啦。咁第二個功能其實咧，佢就係講相機啦。如果咧你去影片啦，咁咧就之後咧，你喺上邊呢一度可以整一個咧，就係雙重拍影啦，你見到下邊嘅 ，OK？ 我哋撳一撳呢個掣之後，咁而家咧前後咧都可以影到相啦，見唔見到？呢個係我前鏡啦 ，Hello。咁啊喺後鏡咧就喺後邊嘅。咁有樣嘢好咧，就係話如果你係一個嘅蘋果嘅話咧，如果你 iPhone Air 嘅話咧，佢得一個鏡頭啫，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得一個嘅鏡頭，咁樣佢唔會跳嚟跳去咯。咁啊第三個嘅最重要功能咧就係自拍啦。咁咧佢今年咧做到一個咧就好似一個叫做咧居中 ，OK？ 你如果喺上面見到咧，佢有一個俗稱咧就日文居中嘅，就意思就話咧你個人咧就會永遠喺中間。咁啊喺中間之餘嗰陣咧，如果你譬如有啲人喺隔離嘅話咧，佢就將嗰個鏡頭咧就放大嘅，同埋咧佢可以做到咧，如果你去到下邊咧，你係可以打橫啦 ，OK？ 你可以打橫啦，你係可以打直啦，咁但係咧你係唔使轉嗰個鏡頭嘅。總之咧，你咁樣一路咁樣打直嘅話咧，佢係可以幫你咧轉嚟轉去嘅。咁呢個咧一個全新嘅功能咧喺個蘋果裏邊嘅 ，OK？ 你要開咗佢，咁咪搞掂噶啦，就咁簡單。咁啊，希望你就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初步第一步，就係關於蘋果嘅新功能啦。咁啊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